咁咧，我哋就請到一位展能藝術家咧，去為我哋表演喎。佢會即場為我哋畫一幅畫，係關於兒童嘅夢想嘅。咁咧，有請佢上台先。Hello， 你好。首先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叫？我叫李世豪，係啦，咁今日你會為大家去表演啲咩咧？表演畫畫，你會畫啲咩啊？畫人同埋現場。哦，原來你會畫下今日現場呢一個情景，同埋今日有咁多人去為我哋支持我哋嘅兒童權利週嘅。咁咧，我真係好期待睇到你嘅畫作㗎。咁不如咧，我哋就立即開始畫畫表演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咁大家俾啲掌聲世豪啊！多謝。好啦，咁就不如請世豪去畫畫表演啦。世豪咧細個嗰陣時熱愛繪畫，特別中意用巴士嚟做繪畫嘅主題。自2007年起就積極參與本地同埋海外嘅繪畫比賽，並且屢獲佳績。而世豪係香港第一個智力不健全嘅沙畫導師。世豪希望日後可以成為全職畫家，將繪畫嘅樂趣同人分享，以及推廣視障人士藝術方面嘅發展。其實全香港亦都有好多好似同世豪一樣咁嘅兒童，佢哋都好有才華嘅。我哋希望兒童事務委員會成立之後，可以為佢哋設想同埋計劃，令佢哋都可以發展所長。議員同我哋嘅分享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世豪咧畫嘅畫好似都差唔多咯喎，不如我哋睇下個進度如何啊？好，咁請佢攞埋佢嘅畫作出嚟中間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好啦 ，Hello， 係喎，世豪你畫咗啲咩啊？畫咗人。佢哋係啲咩人呢？何校長啊，楊振輝啊，張生。哇！原來都係今日有嚟支持香港兒童事務委員會成立嘅人嚟嘅喎。咁頭先有何校長啊、張超雄議員啊等等啦。咁大家不如睇下。邊個係何校長？好，咁不如睇下邊個係何校長啊？呢個係何校長，有。咁仲有邊個？咁呢個咧？張超雄議員喺邊啊？張生。有胡鬚嗰個啦。呢個。哦，呢個係。好啦，咁咧希望政府咧睇到呢幅畫咧，都可以見到我哋今日咁多人嘅決心同埋支持，佢有決心去成立兒童事務委員會嘅。咁係咩？睇下，不如亦都講下呢個係邊個啊？世豪。呢個係邊個？張議員，張國柱議員，張超雄議員。係啦。冇錯啦。咁咦？仲有背脊喎，原來。不如你講下呢度背脊呢幾個係邊個嚟嘅？呢個係張生。張超雄。背脊嚟㗎，咁佢哋就係頭先出嚟發言嘅時候，去呼籲大家都支持兒童事務委員會成立嘅時候嚟㗎咯，係咪啊？係。咁好啦，咁唔該晒世豪，咁呢幅畫真係畫得好好，我相信大家見到之後呢，我哋嘅決心亦都係越嚟越堅決，去要成立兒童事務委員會㗎啦。好，唔該晒世豪，多謝。唔該晒世豪。多謝晒。